真係好感動。即係當然啦，全城熱話都講緊功夫足球。咁但係其他嗰啲嘢我唔講啦，迪麗熱巴啊、張小斐啊呢啲我唔講。啊，當然星爺揀得嘅，即係我由細睇到佢大，永遠嘅偶像，一定係好嘢嚟嘅。同埋你講咩悲劇、內核啊、小人物故事呢啲，我今日全部都唔講。我中意星爺其實好重要嘅。我作為一個地道香港人，我真係中意佢愛國嘅諗法，或者佢做嘅所有嘢。個細節好簡單，我哋睇翻最後嗰4場波，我淨係講呢樣嘢啫。先打印度，輕輕鬆鬆取勝，即係咁講啦。大家都係4大文明古國，另外嗰2個都等於冇咗㗎啦。咁但係唯一剩翻嘅就係印度同埋我哋中國。咁但係無論我哋嘅底蘊、我哋國家文明建設、我哋對人民嘅所有保障，其實係輕鬆取勝啊！所以點解打印度呢可以咁快搞掂呢？咁第二個打咩啊？韓國，記唔記得韓國入邊佢嘅絕招係啲咩啊？佢嘅絕招係微畫求證、花枝招展。你諗下 K-pop 文化，即係我唔係話跳舞有問題，而係娘炮文化。我哋講嘅娘炮文化，將我哋年輕一代呢，其實都荼毒得都幾緊要㗎啦。即係好似似女人嘅就叫做男人，就叫靚仔。咁啊，但係佢最後都未畫唔到我哋中國隊啊，我哋贏咗佢啦。第3隊打咩啊？打美國。你仲記得嘛？成個場景，佢哋練習嘅時候，一個波射過嚟，好似乜嘢啊？有冇睇到啊？好似原子彈啊嘛！想用武力嚟威脅我哋中國，想用強力嚟打贏我哋咩？最後我哋唔玩呢啲，我哋係玩文化，我哋玩底蘊，我哋玩含蓄，我一樣贏你。最後打咩啊？梗係大家知道大河隊咁嘅日本啦。日本講真喺過去呢100年，佢哋做啲咩啊？佢嘅絕招係咩啊？大河隊係個眼睛令到你停咗喺度迷惑你啊嘛！喂，講真，日本人呢100年咪就係迷惑世界咯，令到人哋睇唔清歷史嘅真相咯，令到佢覺得南京大屠殺侵入東北，佢認為係一個民族嘅使命或者應該做嘅反擊咯。咁所以過去100年咪就係盧溝橋事變，佢都好似變咗自己係唔見咗啲嘢去保護自己民族，所以被逼入侵我哋國家一樣。所以你睇下我哋最愛嘅星爺，即係愛佢呢，唔係純粹佢拍啲嘢好笑，而係真係好笑之餘講緊國家情懷。其實成件事令我最震撼嘅就係成個功夫足球啊，功夫女足啊，核心俾我睇到嘅就係呢4隊嘅編排。即係其實愛國嘅情懷都唔使多講。點解票房會贏晒啊？係咪真係好好笑啊？唔需要啊，因為佢講緊嘅係國家，講緊嘅係基層，講緊嘅係小人物。所以如果你未睇功夫女足嘅，真係去買票睇。我諗住第3次啦。